Hello，大家好啊！哇，咁快又同大家再見面啦。咁歡迎收睇《女人唔可以懶》啦。今日我哋咧係要介紹一個比較簡單啲嘅，拍一個簡單啲嘅片。咁係介紹一個我都用咗一排嘅 skincare 啦。咁佢就係呢個台灣嘅牌子未來美專業軟線 PDRN 外泌體新生精華。咁其實我都回購過幾次㗎，我都覺得呢個精華係幾好用嘅。咁佢主要都係做翻一個修復啦、亮白啊咁樣㗎啦。咁講翻個價錢啦，咁我都回購咗幾次。開頭我記得以前係冇補充裝買嘅，咁佢一盒咧就有一個兩支嘅，咁呢個 case 裡面已經裝咗一支㗎啦，咁再加一支 refill，咁我琴日上官網睇過咧，就大概470蚊港幣啦。咁而家佢出咗咧3支 refill， 即係你唔使再買個 case 啦。3支 refill 裝咧就係大概500蚊港幣度啦。咁講翻佢呢個係嗰個裡面係有啲乜嘢咧？其實佢個盒上面都講咗㗎啦。咁佢有呢個 Exosun 牛奶外泌體 Exosun， 其實大家都應該唔會陌生㗎，網上面都好多資料可以揾得到。咁佢係有800億粒火山組微泌體。咁咩叫火山組微泌體咧？係誕生喺火山口極端高溫環境嘅微泌體咁樣啦。咁佢含有數百種勝肽，可以補給修護能量，加速抗老、亮白進程。咁除此之外咧，第二種咧就係呢個 PDRN 啦。PDRN 大家都知道係咩啦？喺呢個三文魚嘅精子裏面抽取嘅成分啦。咁佢係喺高純度三文魚萃取。咁咧同肌膚組織係相近嘅，可以解決皮膚嘅各種問題，全方位修護抗衰老咁樣啦。咁最後咧，佢呢度咧就都有寫嘅。佢呢個叫做 Spicule， 咁係乜嘢咧？我 check 過咧，係個中文咧係骨針咁解，咁係應該係喺呢個海洋生物裏面，無脊椎嘅海洋生物裏面抽出嚟嘅，好似針咁嘅組織啦。咁佢係有28000針微內組針導入。微內組我諗係一種水組咁嘅嘢啦。咁佢係標榜佢無創性，因為佢就話佢係都係啲針微針嘅嘢啦，係無創性、快速吸收、高效護理。咁嘅天然微針技術咧係可以好快速咁建立幾百萬個吸收通道喺個皮膚即係同正常微針一樣啦。正常微針我哋都係用啲好似針好細嘅針物體咧，喺皮膚咧就篤啲好細嘅窿窿咁樣咧，就令到佢咧加強佢吸收個護膚品嘅功效咁樣啦。咁佢就主打改善細紋、細緻毛孔同埋打造呢個光滑肌嘅。大家唔使覺得奇怪，點解我呢度好似甩皮咁？因為我呢度標咗暗瘡，我而家係黐咗個暗瘡貼遮住佢咁啦。咁講完佢嘅成分啦，咁啊俾大家睇下係點啦。咁啊扭開個蓋啦，呢個係扭嘅。咁扭開個蓋啦，咁呢度撳掣，咁佢就會跌出嚟。咁其實佢嘅性質，佢個 texture 咧都唔立嘅，一啲都係好水潤嗰隻咯。咁呢個就通常咧就話夜晚黑用嘅，因為日頭用咧就會刺激咗少少，同埋要搽防曬。如果日頭用嘅話一定。咁雖然話佢有微針成分咧，但係呢個咧搽落去咧係比起平時嗰啲2000針啊、7500針啊嗰啲護膚品咧，嗰啲係會有吉嘅感覺。呢個係一啲吉嘅感覺都冇㗎。咁佢好清爽。咁記住，如果你朝頭早真係要朝頭早用嘅話咧，就要搽防曬啦。咁開頭嘅話咧，一個禮拜咧只可以用官網就話只可以用2至3次，因為佢都係驚有個刺激性，令到皮膚產生不適咁啦。咁我而家咧就其實
每晚都用嘅，咁我冇乜不適，咁所以就可以增加個次數咁樣啦。咁呢個點解今日會特登揀嚟講咧？就係因為咧相對簡單啲，我拍條片可以短啲，咁我而家有時間去做到呢樣嘢。咁同埋呢個我真係用咗一排嘅回購又回購，咁之後可以回購個補充裝，咁都係非常常用嘅護膚品嘅其中一樣咯。基本上我熟悉我嘅人大家都知道，我係每次洗完面之後，我會搽個胎盤素精華，跟住爽膚水，跟住我會搽2種精華，然之後先至搽面霜嘅。咁呢一隻咧近期咧係我必定搽嘅其中一種晚間精華咯。咁另外一種咧就視乎天氣啊、心情啊各樣嘢啦，咁就選擇搽邊一種啦。咁如果呢個性價比我都覺得係都高嘅，雖然佢都唔係算係好平啦，都圍起。如果你咁樣買一盒400幾蚊，即係每一支都差唔多200零蚊到啦。咁但係我覺得性價比都係高嘅，因為佢個效果咧係有嘅，但係你唔好指望係會嘭一聲用完1個禮拜之後就會即刻哇好光滑亮澤嗰啲咯，係唔係嘅？佢個效果係慢慢咁走出嚟嘅。咁如果咧要我俾一個總評分嘅話咧，我暫時嚟講咧，我係會俾個至少有個 A 減嘅咁啦。咁今日嘅分享咧就係咁多啦。咁希望大家繼續開開心心，女人係唔可以懶嘅。